各位好啊，歡迎大家嚟到李家鼎大義滅親爆無恥永漢發爛渣嘅錄音，仲話屋契喺我手啊，你吹啊！謀住個老豆200萬嘅定期，大媽自爆學歷造假，過去參選話自己大學讀政治嘅，原來高中畢業都冇，出去做 sales 都冇人請佢。豪仔現身交代1000萬遺產交俾律師處理，仲承諾會照顧老豆終老關注組。我係 Water， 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幫手訂閱 share， 仲有建設性留言同埋加入會員，等我呢個 channel 可以做得更加好。阿鼎爺啦喺今朝早咁就公布咗嗰個錄音啦，係啊。咁之後睇到衰仔咧都係好衰啊，係嘛？咁樣喂，之前大媽又話自己有好多嘅證據啦，咁但係睇到呢啲錄音聽到之後啦，除咗聽到人好嬲之外，咁仲要啦，咁你除非話嗰啲係 AI 嚟嘅啫，否則嘅話冇得講噶，大媽啱唔啱啊？係啊，佢睇下佢今日未有回應啊！阿大媽平時就好快幾個鐘佢就走出嚟回應，暫時大媽就仲係喺度龜縮緊。81歲嘅鼎爺10年前憑住阿爺廚房爆紅之後收入大增，咁亦都啦有開啲私房菜食店，爭啲仲要上埋市。原本老來無憂，但係因為思明晚年被同住嘅衰仔大媽完全掌控住，為咗令前妻就可以安好同埋就養病，鼎爺被逼做咗大媽全家人嘅人肉 ATM， 孭咗個重擔啦，令到鼎爺晚年就由無憂變成淒涼，咁正常一個81歲嘅老人家應該就享下兒孫福啦，冇理由就係81歲仲話阿鼎爺早2日仲話手停口停分分鐘以前我就借錢俾人哋嘅，依家仲要可能有機會就要問翻身邊嗰啲朋友就借錢咁樣話，冇可能係咁樣噶嘛，同埋阿鼎爺本身都好好嘅安排啦，咁就係俾呢個衰仔一家同埋就照顧思明咁樣之後就啲錢俾阿大媽敗晒，咁直至到思明走咗啦，鼎爺再冇顧慮，為咗擺脫阿大媽不停咁樣攤大手板，咁撕破咗大媽孝子嘅面具，係咪啊？我好孝順噶，我為個阿媽好噶咋我跟住佢嘅遺願嚟做你哋啲人做咩怪我我連我老豆我都想接佢翻屋企我個老豆唔聽啫，俾個細佬控制住，即係一連串呢啲成日就話自己係好無辜全世界人都係怪錯佢個個鬧大媽就話嗰啲人就係俾細佬嗰家人控制住，咁鼎爺終於就忍唔住啦，要踢爆呢一本難念的經，公開呢個5億仔嘅家醜，咁同埋大媽啦，每一次都係阿鼎爺出嚟鬧你呢個衰仔之後，就即刻你就走出嚟回應噶嘛，又話個老豆又俾人控制住諸如此類啦，又話嗰啲係假噶，有證人噶喺靈堂前邊，又有親戚聽到噶，你講咗咁耐都係冇呢啲事發生嘛，個問題係你話有證據晨早攞出嚟啦，講咗成2個月。你都冇攞過任何一啲嘅實質嘅證據攞出嚟，咁但係鼎爺今日啦，有公開到你同佢之間嘅對話，咁呢啲咪就係證據咯。鼎爺避免咗自己重蹈思明嘅覆轍一陣又死無對證嘛，大佬。
咁所以鼎爺咧主動就接受咗如一嘅電話訪問啊，宣布咧託付俾細仔啊，阿豪仔咧就係執行人，代辦一切嘅事宜啊，包括嗰啲錢銀上啊，或者佢西貢嗰間屋啊等等啊。咁又公開阿大媽兩公婆咧，原來就係處心積慮啊，將阿鼎爺咧揸乾揸盡，係咪啊？候住我嗰200萬，咁啊鬧佢哋兩個咧死 PK 嚟噶，係咪人嚟噶？咁個老豆啊咁要面，又唔中意將啲家醜外傳，都可以咁樣啦，公開個仔嘅罪狀啊！證明呢個人呢真係 PK 到不得了啊，同埋阿鼎爺啦都一再忍讓噶啦，過去嘅呢2個月，咁但係阿大媽你就無風起浪啊嘛，成日就喺度假傳聖旨，就話思明要點點點，思明要乜乜乜，我阿媽噶亦係咁講噶，唔認呢個新抱咁樣話啊嘛。咁但係成日就話有證據有人證，咁到依家今時今日啦，鼎爺就攞出證據出嚟啦，或者早前啦都有公開過阿豪仔個老婆啊，同阿思明咧咁啊手拖手好開心咁啊行街，咁之後阿大媽啦禮還節曲，就話嗰啲嘢舊噶啦，唔係依家新影噶啦，即係話好啱啱啊豪仔就同阿 Annis 啊。啱啱拍拖嘅時候，頭2個月嗰陣時，我阿媽仲中意佢噶嘛，咁樣話喎，係啊，咁啊，大媽啦，不斷都係反駁隊上身啊，鼎爺咧，原來啊，一早咧就預計咗噶啦，大媽咧就冇正面回應啊，鼎爺指控佢咧隱瞞死訊，揸乾揸盡，揸到最後啊，係啊，原本我哋就以為啦。喺阿思明死咗2日，先至就通知阿鼎爺，咁已經係好衰噶啦咁樣。點不知咧，原來就係啊，阿思明死咗10日咧，之後仲要最後借埋攞埋錢，係啊，找埋我阿媽條醫院數先。咁跟住咧，佢先至啊，就同個老豆講啦，收完錢啦，確認咗啦，喂老豆，其實我阿媽。10日前已經死咗啦，邊度有咁賤格嘅人啊？咁仲要咧，阿大媽喺早前啦早2日，仲話鼎爺咧曾經喺靈堂嗰度啊，就唔認唱衰佢，係啊，就所有嘢都唔係佢阿鼎爺嘅意願嚟嘅，佢啊受到控制，受到阿細佬嘅唆擺，咁樣先至會講呢啲嘢啫。唔關我老豆事係嘛，佢老啦，80幾歲嘅老人家，邊度就講得出呢啲嘢？佢總之解釋唔到嘅嘢啦，就係話阿細佬就監控佢啊，控制住個老豆嘅。係啊，你控制住阿思明，我哋就好多人就會相信啦。咁究竟邊個講大話，邊個講真話？我哋睇咗2個月，大家咧都會心裏有數噶啦。咁一個啦，81歲嘅老豆要養你大媽一家5口，咁個人已經係賤格到不得了啦。梅啟明都未必有佢咁厲害啊。係啊，梅啟明起碼都冇害佢阿媽。梅啟明雖然就貪錢啫。咁啊，不過啦，鼎爺咧再接受如一嘅電話訪問啊，鼎爺好清晰咁話咧。自己嘅心意，同埋咧交代啊，大仔點樣長期咧攤大手板，大媽咧就唔認啊，不斷咁去拗個老豆錢，更加將個矛頭咧就話細佬啊攞走咗鼎爺嘅身家，係嘛，攞走咗340萬啊，一句多謝都冇，300萬就係話阿豪仔啦就攞嘅，係啊。喺佢銀行嗰度啦，做咗啲咩手腳啊？好似阿河馬話阿可伯個細女咁樣做嗰啲嘅動作啦，吓係啊，打龍通啊，轉走咗我老公啲錢。咁呢個佢阿大媽係咪就跟咗阿河馬去取經咁啊？諗到呢個方法咧，佢就話300萬就阿豪仔攞啦
40萬就係阿細心抱啊，係阿 Connie 攞，係咪阿 Annis 攞嘅？咁之後仲話走咗去買手袋，係啊，買名牌。咁但係啦，阿大媽你個老婆就俾人影到啦，喺又一城嗰度就冠名店啊嘛 ，Chanel 啊嘛。咁你好似就係你老婆就開心 shopping，仲要喺阿思明離世之前10日啦，就去做呢啲嘢。係啊，咁其實啊，鼎爺每一年嘅收入咧，同埋支出都係有會計師去核數啊。咁邊個候住鼎爺副身家？係啊，咁咪一目了然噶啦，樣樣嘢都有證據，就唔係阿大媽你喺度兇人哋。我有晒證據啊，有人證有物證啊，嗰啲親戚朋友都聽到噶。咁但係阿鼎爺無聲勝有聲啦，咁樣依家就攞咗啲實際嘅嘢出嚟，除非阿大媽你證明到嗰啲嘅錄音係 AI 嘅啫，係啊，解釋唔到啊，河馬都係咁講噶嘛。睇下大媽依家仲諗緊計啊，點樣去拆？平時應該啦，因為今朝就已經出咗呢個訪問噶啦。咁平時就以阿大媽嘅性格，一早就應該就回應咗噶啦，係啊，又係賴落個細佬度嗰啲諸如此類啦。咁啊，見到阿大媽咧，繼續厚顏無恥啊，咁樣去講大話。早知咧有呢一着嘅鼎爺啊，決定咧將過去啊阿鼎爺被做人肉提款機嘅 WhatsApp 留言同埋電話對話咧錄音就公開，以證明啊大仔咧就一路咁樣攤大手板，呢啲咁嘅所作所為極度無恥。咁一 show 啲證據出嚟，所有嘢都無所遁形啦，係嘛？咁留言嘅內容啊，包括咗阿大媽咧就謀住阿鼎爺啊嗰200萬定期，仲話你有冇搞乜錯啊？嗰日同你啊兜口兜面講要點做，5萬蚊一個月，你就話你定期8月先開始，你有200萬啊？點解俾唔到啊？又唔係要你一次過俾，我即日啊已經打咗俾 A 準啊，認乜咗咧？嗰張單即係保險單啊，簽乜咗噶啦？我唔係啊，嗰日咧認咗張單，我使乜啊？嗰日咧就唔俾你走啊，坐低認咗條數去。喂，咁你即係你老豆奉旨就去養你，供養你成世嘅。係啊，人哋你個老豆有200萬嘅定期，人哋唔做定期都好啦，一定要上供晒俾你嘅咩？啊，俾你就係人情，唔俾你就係道理。你同埋你又冇做嘢，不是生產。咁同埋阿思明依家都唔喺度啦，嗰陣時你就用阿思明啦，同埋就用你個3個仔女啦嚟做藉口，不斷咁樣喺度攤大隻手板，但人哋老奉要俾你嘅咩？唔感恩都不特止，你仲要咁樣去傷害你個老豆吓，利用啲傳媒咁，同埋人哋有冇簽咗啲咩保單咁，關你咩事啫？啱唔啱啊？就算個受益人寫你都好啦，咁佢未出事未 claim 保嘅時候，咁你咁多聲氣做乜嘢啫？係啊，仲要就係好似唔俾人哋走咁樣啊，兜口兜面教你點做，老豆教唔係個仔教個老豆點樣做啊？唔係啊嘛？我想請問一下，咁至於啊鼎爺咧喺舊年啊錄低咗啲電話對話內容啊，就係佢咧原本啊就想話俾大媽聽咧，自己啊就唔會冇得續約，預料咧未來啊工作量就會大減，供養啊大仔咧就會變到有心無力啊，於是乎咧就提出減磅，即係話喂，每個月5萬蚊，俾唔到你咁多啦，老豆依家又老啦，又話咧就冇得續約大台可能都即係出糧出得比較少啲，咁樣之後或者甚至乎就冇得出糧俾佢啦。咁
咁之後就話大仔，咁你啊慳慳地使啦，一個月3萬得唔得啊？即係例如咁樣啦，即係話俾唔到5萬蚊咁多啦。你叫一個81歲嘅老人家每個月點樣可以好穩定咁樣可以俾到5萬蚊你啊？頂爺自己都要使嘅啫，係咪啊？咁點樣可以即係你自己有手有腳40幾歲人，你又唔走出去做嘢，係啊，就要指意晒個老豆，冇可能係咁樣啊嘛。咁總之啦，阿大媽一聽到咧，阿頂爺啊，唔係完全山水喉啊，山細啲個水喉啦吓，五皮嘢就唔得噶啦。咁之後咧就好嬲啊，發爛渣，仲要爆晒粗咁就鬧個老豆，就話頂爺啊，呢個行為咧就係趕絕佢，即係個老豆就要養到你百年歸老嘅，係嘛？即係阿頂爺。假設有120歲命咁先算啦，佢就不斷咁去做嘢，不斷俾你呢隻吸血鬼供養你全家啊！如果唔係就係大逆不道啊！老豆唔養個仔，養到100歲就係個老豆嘅錯，咁樣就係個老豆去趕絕佢。咁喺阿大媽眼裏邊啊，頂爺咧就應份啊養啲兒孫嘅。同埋咧，奉旨就要幫阿大媽孭咗48萬嘅卡數，同埋呢個欠款，係啊，找卡數呢啲正常嘅。我老婆去名店買咗啲乜嘢啊？老豆，你都要幫我找數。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就係大逆不道啊！咁樣仲即係話呢啲啊，就冇承擔啊，滿口歪理。冇可能係咁樣噶嘛？你係咪又要養翻你啲仔，養到你啲仔女40幾歲咯？如果係咁嘅話，如果唔係你咁樣就係大逆不道噶啦。係啊，咁你攞綜援又好啦，去搵工又好啦，點解又要即係指意個老豆啫？啊，你個老豆依家又瘦到咁樣啦，都仲可以做啲咁嘅嘢。你淨係睇文字報道已經好嬲啦，我哋睇咗過去嘅個幾兩個月，聽埋啲錄音啊，真係火都嚟啊！呢條友簡直就係人面獸心，對住傳媒咧講大話，仲可以面不改容，又用粗口阻止個阿媽啦去阿細佬嘅婚禮，跟住啊調轉槍頭就話。阿細佬冇請你啊！周圍同啲傳媒講就話細佬啊大逆不道啦，你做呢啲嘢好似又大逆不道少少喎，係嘛？仲要有證有據啦，有晒錄音，有晒對話內容。咁呢條友啊，真係相當之可怕。講到錢啊，連自己親生老豆、親細佬都係冇情講啊！咁啊，頂爺啦，一路都勸阿大媽就搵份嘢做，自己頭家咧就應該自己養。喂，你唔係話你10幾歲有啲咩意外生咗個小朋友出嚟你嘅父母啦，可能就照顧你一段時間，咁樣都仲話理解點解啫？你45歲、46歲人噶咯，大媽，你想養你個老豆？養到你幾多歲啊？阿頂爺已經81歲啦。咁啊，好似阿丁蟹咁樣啊嘅大媽啦，就話自己咧高中畢業學歷都冇為理由啊，sales咧係啊，都唔會請我噶啦。咁但係佢之前明明就話自己有咩大學讀政治又成噶，又喺美國又讀過書又成啦。咁點解為自打嘴巴喎？大媽咁樣無端端點解要走出嚟自爆啊？總之啦，佢就話冇人請我噶啦，40幾歲，咁個個人都係咁樣生活嘅啫。啱唔啱啊？有啲鋪頭可能就無端端結業，咁之後有啲50幾歲，佢都話要出嚟搵嘢做，佢都擔心啦，搵唔到，即係通常就係嗰啲酒樓啊，或者做樓面嗰啲啦。咁人哋都係努力咁樣生活啫，你已經係好好彩啦，有個咁錫你嘅老豆，
嗱，即係識唔識教阿鼎爺，識唔識教阿大媽？咁嗱，呢個見仁見智啦。咁但係喺金錢上係咪先對你好好先？係啊，咁樣之後你冇可能咁樣大條道理啊，做個無業漢噶嘛。咁啊，大媽就要靠老豆供養，唔多謝咧都不特止啦，仲惡過打劫啊！用極差嘅語氣就要阿鼎爺就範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依家就攞住呢個九龍塘嘅屋契嚟玩嘢作為威脅，咁冇用嘅啫。其實如果張屋契係寫你個名嘅話，你一早做咗嘢啦。佢仲話依家咧屋契啊喺我手，我掟乜去銀行啊？你吹啊！我仲有好多嘢啊可以玩㗎，咁有咩嘢玩啫？如果你係可以將嗰個屋契變現嘅話啦，或者按咗又好，乜叉都好啦，係唔係寫你名噶嘛？你攞住張屋契都冇用嘅啫。總之啦，佢就同阿鼎爺講呢啲嘢，逼個老豆咧就要攞出流言啊，踢爆大話。咁你依家係啊，你搞咁多嘢出嚟，真係好過分啊！聽完啲錄音之後，面就係人哋俾嘅，假嘅就係阿永漢你自己丟啦。咁樣你已經本身已經社會性死亡噶啦，你依家仲要搞咁多嘢出嚟，係啊，更加就睇到你嘅真面目啦。之前都仲話阿鼎爺講未必，即係佢可以拗，就話冇證據，或者啦就係俾阿細佬就控制住阿鼎爺。咁依家阿鼎爺就攞出呢個實際證據嚟啦。咁我想請問阿大媽，你應該以你一貫嘅作風咧，即係我哋睇咗你2個月，你通常幾個鐘你就會有回應噶啦嘛。咁依家暫時仲係龜縮緊啊，仲諗緊點拆，仲未拆到。咁而早前啊，大媽咧喺解穢酒啊出邊咧就即係飲完之後啦，就接受訪問，扮晒孝子咁話：我啱啱冇咗媽咪，唔想冇埋個老豆，我已經咧就覺得好 lonely 噶啦，我仲想接我老豆咧翻嚟屋企住，但係佢就唔肯啦，又係俾細佬控制住啦。總之講到尾。咁依家啦，如果冇埋阿鼎爺條水喉，唔止 lonely 啊，仲好 angry 添。咁同埋啦，鼎爺咁早2日已經講咗話要閂水喉噶啦，你依家冇啦。同埋阿鼎爺原本都唔想去到咁絕嘅，一路都冇呢啲錄音，一路都有嘅啫，係咪？都即係冇係幫阿細佬講翻個真相出嚟。講翻句公道說話，都冇乜講你啲咩衰嘢啊！咁但係你一而再，再而三啦，咁樣去對個細佬、對個弟婦、對個老豆，咁你即係一步一步你自己趨向滅亡啊！阿大媽咁樣都得噶，咁應該阿鼎爺啦，就同法庭或者登報紙申請咧斷絕父子關係啊，跟住就再攞翻間屋。呢啲咁嘅5億仔啦，完全就係真係冇 L 用噶啦。係啊，一陣阿丁蟹2.0咧，又話個老豆俾人控制住啊，唔係個老豆自己嘅意思嚟噶，又俾個細佬又控制住咗啦。一陣又係話今次又冇得咁樣解話啦，你起碼都要解釋啲錄音同埋解釋啲對話。咁佢可能唔係話嗰啲錄音係 AI 嚟噶，阿河馬都好叻用呢個嘅解釋理由啊，係啊，解釋唔到嘅，有黑粉加害我，睇下阿丁蟹2.0啊，會唔會就講呢啲嘢啊？佢睇下佢點樣拆啦，我都想睇下，係咪強詞奪理嘅大媽，我都想睇下佢今次點樣去回應，證據確鑿啊！咁錄音咧，亦都提到啊，思明嗰間嘅大宅，咁應該啦，鼎爺就係好重視啦。如果唔係，點會咧就多次啊鼎爺都好即係關心啊思明啦，一路以嚟都好照顧啊思明，係咪有承諾噶嘛？即係雖然佢哋唔可以再喺埋一齊啫，
但係喺金錢上又好啦，有時又會揾阿思明想見下面啊，飲下茶。咁但係無奈大媽就喺度從中作緊，仲要搞到啦思明嘅最後一面啊，所有親人呢都見唔到阿思明。係啊，咁仲要啦，阿思明走咗10日先至通知個老豆，仲要臨尾仲要揸乾揸淨啊頂嘢。咁啊不停阿大媽啦，不停啊就用阿思明啦，同埋啊佢嗰3個仔女咧作為要挾嘅籌碼。咁同埋睇翻間屋啦，都係佢哋兩兄弟啊都住咗唔少嘅時間啦。係啊，咁啊細佬就忍讓阿大佬啦，咁之後就搬咗出去住。咁點知啊阿大媽就越嚟越過分。係啊，咁樣之後你冇可能，如果你層樓啦，你可以賣到啊按到嘅話，你就唔需要同個老豆咁樣去威脅佢啦。好明顯就係層樓唔係你個名噶嘛，你有屋契有差用咩？係啊，咁呢件咁嘅大話精，對外對內都好啦，都係大話連篇，成日就將啲說話啦調翻轉嚟講，反控翻人哋。係啊，鼎爺對你嘅指控啦，或者外界對你嘅指控，全部咧就賴落阿細佬度。阿細佬對個老豆咁啊，係咪？你自己候住個老豆啲錢啦，你就話細佬又候住個老豆又攞咗去300萬啊，連個細新抱都唔係好嘢嚟噶，攞咗40萬就走去買名牌啊。咁但係啦，都係嗰句啦，有證有據。影到阿大媽你個老婆就喺又一城嘅名店開心 shopping， 仲要嗰個時間線啦，就係喺阿思明啊走之前嘅10日。反而阿大新抱嘅又唔係喺度照顧阿思明噶嗰陣時。係啊，咁啊鼎爺都係想公開錄音，就希望阿大媽收手啦，係嘛？係啊。應該趁住有咁多人啊，證明啊，你唔阿鼎爺，你唔係受到控制啊，即刻嗱聲咧就去立平安紙，因為啊呢個大媽咧完全就泯滅人性，分分鐘之後啦又嚟呢個死無對證啊，係啊，搞到咁你都唔想阿豪仔同大媽打官司，一陣又話條星軌係佢都係假啊，到時真係豪仔就麻煩啦。係啊，咁你就會真係阿豪仔都話交俾律師處理啦。係啊，咁啊處理得好啲啊。如果唔係呢個大媽有晒證據，佢都係要夾硬，即係夾硬嚟講噶嘛，指鹿為馬呢個咁嘅大媽，咁冇可能係咁樣啦，係嘛？麻煩觀眾踴躍留言，一有新消息再同大家報道。多謝大家俾面，鍾意就訂閱 share，係咁，再見。